對手，呢度本地人定新移民，全部都爭緊樓，有啲人朝8晚9，有啲夜晚到日頭。去咗外國啲朋友會問我點解仲唔走？走，呢度我屋企，唔想外人阻頭阻勢，篤眼篤鼻，潑水節玩水都俾人拉線谷氣，想喺呢度生存冇辦法唔功利。人越大發現做人越難，怕失敗怕肉酸，繼續埋怨喺無間地獄，唔走就揾窿捐，我眼都冤。你自己選擇困住喺舒適圈，仲話我極端，為我只不過係想衝出屋邨。